心慌慌鬼故幫，喂，阿樂，喂，今集到你做幫主喎，有咩課教啊？有嘅，咁你想聽啲咩先？哦，隨你啦，由細講到大咧，不如。哇，由細到大，成日都由細到大搞唔掂嘅喎。Anyway，嗱呢個咧就係都可以講下嘅。我咪同你講過，我以前咪住嗰啲10幾層嘅公屋嘅。係。咁依家咧我就有2個分享，都係同呢個公屋有關係嘅。哦。咁啊，多鬼故啊！冇錯。咁啊，話說嗰陣時就係啱啱因為以前我哋嗰個單位咧就係間咗2間房，係。咁啊，直至到我哥哥結婚啦，咁啊生咗小朋友，咁我就要做廳長。咁啊，你知啦，以前嗰啲公屋如果要裝冷氣，我哋會裝咗喺嗰個騎樓同埋廳嘅中間，咪有啲百葉玻璃嘅，係，我哋就會裝喺嗰個位嘅。咁個散熱咪會向咗去騎樓，咪好熱咯，係咪？咁啊，閂埋個玻璃門咁樣，個騎樓就會好熱。咁啊，有一次咧，就係因為嗰時我已經要做廳長，咁我要瞓地下。咁我哋嗰啲知公屋好細嘅啫嘛，間咗2間房，個廳都所剩無幾啦。咁啊，我哋佈局係點咧？咁我就會將嗰啲墊褥就鋪喺地下啦。咁我哋原本廳嗰張飯台咧就拱咗去廳嘅門口側邊嘅。咁我頭咧就會頂住個騎樓，隻腳就向住道門咁啦，你當。咁話說有一晚咧，我瞓下咧，突然間扎醒咗。咁扎醒咗，咁我就聽到啲刮係刮嘢嘅聲。咁我覺得好奇怪。我就唔知係刮，但係嗰啲聲咧就唔係好近嘅，都有個距離，就係聽到啲刮嘢嘅聲咧。總之，咁我醒咗，我擘大對眼，我喐唔到喎，竟然，我全身喐唔到。咁嗰刻我就知道，咦，有啲嘢。但係見唔見到嘢？我擘大對眼，但我係望到屋嘅。但係咧，我發覺我身係轉唔到嘅，即係我任何動作都做唔到。但係我隻眼係望到嘅，係碌到嘅，即係擘大到隻眼係碌到嘅。想嗌又嗌唔到喎，咁喐唔到，有冇感覺到有嘢擲住你嘅？我唔知嗰啲係咪叫擲啦，係啦。咁但係總之就係喐唔到啦，喐唔到。我因為我好好奇啊，我到底嗰種係好似自己冇力啊，定係有嘢阻住你喐唔到？係直頭係冇辦法移動得到成個身體，即係你轉又轉唔到，起又起唔到咁咯。咁就話說都太多年前啦嚇，即係我就唔係100%可以記憶到係點。總之就係你喐唔到啦，成個人，就係對眼可以望到嘢，但係出唔到聲講嘢。咁嗰陣時試下念心經啦，係咪啊？嗰陣時細個最興噶嘛，嗰啲念心經，念到一片都未念晒，咦？我發覺啲手指喐到喎，腳又喐到喎，咁跟住再念落去，呢個身喐到喎，咁啊即刻起身啦，起身。咁我仲好記得起身，因為我隻腳就向住個食飯台噶嘛。我起身仲唔知咩事咁樣，斟個杯水飲。斟杯水飲之後咧，咁我就擰住面諗住去廁所，行出去騎樓有個廁所啦。咁我哋去廁所嘛。咁我都話過啦，嗰陣時我哋啲公屋係有塊玻璃門噶嘛。咁我點都要開咗塊玻璃門，我先可以出到去騎樓去廁所。因為當年嗰啲格局咧，騎樓有個廁所同埋個廚房。咁我話說一擰住面，我就見到個女人，衣衫襤褸，但係我又唔係好100%好完全好清楚，因為點解？始終夜晚有啲反光位咧。但係我就係可以好肯定佢係坐喺個騎樓出邊。而佢隻右手就係做緊一個好似梳頭嘅動作。哇，咁恐怖！係啦，咁我就終於知道刮嗰啲聲係咩聲啊？因為佢梳下就聽到刮一聲。哇！佢啲髮質好差喎。我唔知，但係我只係知道佢好驚，我好驚。我唔知佢望唔望到我，但我肯定我係望到佢。哇！俾我喺現場，我一定問佢：喂，你用邊隻護髮素啊？你咁差㗎啦，係嘛？咁跟住我大概我同佢，我唔知我咪有冇同佢對視啦，因為我諗佢一定係見到我㗎啦，因為好近，成屋好細啊嘛，佢一定係見到我㗎。你有冇睇佢把咩梳嚟？冇，我就見到有動作刮下，即係隻手喺度。我即刻諗到，嗰啲髮質好差，嗰把梳唔知咩梳。總之係有梳頭嘅動作啦。
咁嗰刻我已經哎呀死啦，賴嘢啊！咁跟住我就已經炸睇佢唔到啦，炸睇佢唔到，跟住就行翻落個被竇裏邊，笠住個頭，繼續念心經。你冇同大人講啊？冇，嗰刻冇，我冇嗌醒佢哋。啊，嗰刻冇嗌醒佢哋。咁直至到瞓着咯，直至到瞓着。咁但係從此之後咧，我就冇再喺呢間屋見過呢個女人。咁乸奇怪，係好得意。但係咧，到再大啲啦，再大啲，咁我哋即係個格局有啲改變，有啲調整。咁我就瞓咗出去騎樓，就拆晒咗，將嗰個冷氣機就搬咗去直接喺窗花位嗰度，因為我已經轉咗鋁窗啦嘛。由以前嗰啲黑色鐵枝就改做鋁窗，咁個部冷氣就搬咗出去，真正喺窗門嗰度嘅，喺露台窗門嗰度裝露台。咁我拆咗個玻璃門，拆咗啲百葉玻璃窗，咁我個人就瞓咗喺露台嗰度。咁個格局點咧？係張碌架床。咁我個頭咧就向住個廳，隻腳就向住個窗。咁我個頭嘅側邊就擺咗部雪櫃，就啱啱可以遮咗我同埋個廁所，就啱啱望唔到啊！你轉面就望唔到個廁所噶啦。咁但係就好奇怪，嗰段時間咧就成日聽到廚房啊，因為以前嗰啲格局咧係用嗰啲玻璃用石，佢哋公屋咪製造嗰啲用石做啲櫥櫃嘅，佢行玻璃門噶嘛。咁下低有啲類似波子嗰啲，總之你推嗰啲玻璃咧，你會聽到啲咁嘅聲嘅。同埋有時你會聽到啲廚房啲嘢會喐啊，嗰啲聲啊。咁我係咯，咁嗰段細個嘅時間就係經常有呢啲咁嘅事發生。但係我又覺得佢冇乜正面去係嗰次一次之後，佢就冇乜特別正面去襲擊過我嘅，即係對我冇話特別生活好大影響嘅。或者就算真係有，又唔知啊。因為我聽咁多咧，通常話如果有啲咁恐怖嘅咧，通常都有排搞啊嘛。又係喎，我真係喺嗰度見過佢一次啫。係咯，我即係可能有個三寶弟子喺度，咁啊跟住就即係有三寶庇佑啦，有護法啊咁樣啦。如果唔係，通常都有排搞啊！同你咁 typical 啲最恐怖嗰啲女人喺度梳頭髮嗰啲，咁一定係可能啲地主嗰啲嚟噶嘛。真係唔知，因為咧嗰度就係當年由7層高遷拆咗起10幾層嘅叫做第一座起10幾層嘅，喺大窩口嗰度。佢嘅第一座，因為起咗好多座噶嘛，即係富字頭嗰啲，佢係算係第一座起建成嘅10幾層公屋咯。咁咯，不過好得意，我都同你講過啦，喺嗰度其實都好多經歷啦。即係之前第一集我講過啦，喺沿住翻屋企嗰條路見過紅衣嘅一個女人啦，我相信係鬼啦。咁我又同你講過嗰陣時4、5年級踢完波翻去開門翻屋企，又見到有一個喺我隔離經過啦，喺我後邊啦，係嘛？喺第一集我都分享過嘅。咁啊，而家啱啱講完呢個啦，仲有一個經歷嘅，都係關於呢個富字頭，即係我住呢個公屋嘅。咁話説就再大啲啦，咁啊開始出嚟做嘢。咁嗰陣時係讀中學，仲有啲老死㗎嘛。咁啊，有時我都會落去荃灣福來村嗰頭，因為我老死住福來村，以前舊同學。咁有時會落去同佢傾下偈啊，飲下啤酒啊，兩個僆仔。咁啊，話説就有一次大概傾到挨近2點啦，2點翻屋企。咁因為我哋嗰陣時嘅 lift 咧，係有分層數，可能因為嗱嗰陣時個格局點咧，有3部 lift 嘅，咁我住14樓噶嘛。嗰陣時咧，佢 lift 咧就會係譬如係5樓，我唔記得啲樓層，好似係5樓啊，5樓7樓、11樓、14樓咁上去咁啦。咁咧只係得一道 lift 門嘅啫。如果係有嗰個層數嘅樓，只得一道 lift 門會開嘅啫。其餘嗰啲層數咧就係其餘啲層數先有lift 門開到嘅。如果唔係側邊嗰啲全部封死晒。咁話説嗰日就大概2點鐘翻到去啦。咁啊翻到去，咁我都係搭咗同一部 lift，因為我住14樓啊嘛。我永遠都係搭嗰部 lift 嘅，即係如無意外都唔會搭其他嘅。咁啊照撳14樓，咁啊上去出 lift，好正常啦，係咪？轉彎行翻嗰條巷入去。咁我行入去，咁就開門啦，因為我哋通常以前我哋嗰啲公屋咧，嗰啲鐵閘我都講過啦，有塊布噶嘛。咦，我已經覺得咁奇怪，啲塊布唔同咗嘅，因為我哋嗰時嗰塊布咧係有花嘅，有啲花喺度。咁咧嗰塊布咧係純黑色嘅咧，咁個塊布唔同咗喎。咁我都嗰刻冇為意，咁我仲照掹條鎖匙出嚟，
因為我哋以前生活習慣我講過啦，通常我係開木門先嘅，啊，開木門，跟住先至開鐵閘。咁騎呢嘅咩？係啦，咁咧開木門，咦都懟唔到條匙入去嘅咧，嚇，咁啊跟住我再望一望個門牌，點解13樓嘅？哇！嗰刻我直頭打咗個突，即係有啲你自己係住幾樓啊？我住14樓，哦，即係我有啲接受唔到啊！你明唔明？嚇，嗰刻我覺得喂真定假喺我心目中，嗯，即係你係匪夷所思啊嘛，嚇，係咪？咁但係你必須接受啦。哇！好在夜媽媽咋，佢嗰個人你會唔會入嗰戶人錯 lift 啊？嗰戶人係冇起身出嚟或者嗌發生咩事，咁啊水洗都唔清。有冇可能係你入錯 lift 啊？冇可能，因為點解咧？我住嗰度咧，我係搭第一部 lift 嘅。由我入嗰個即係 lift 口大堂，我係搭第一部 lift。但係你因為佢一定係固定停某個樓層嘅。但係嗱，即係我唔係拗啊，又唔係話唔信你。咁我啊想啲即係我扮客觀啦，就俾啲聽眾覺得即係有個合理嘅分析啊嘛。我都想好合理。係啦，咁你入去嗰度，我唔知道你嗰個 lobby 係點嘅情況啊。有3部 lift 㗎係咪？係。咁你就應該係哆來咪3部，咁你就冇錯你係搭第一部嘅。冇錯。咁如果搭第2部 lift 會唔會去到13樓啊？去唔到，唔係，但係第二部 lift 去到，但係我嗰部去唔到。咁會唔會有機會可能你嗰陣飲完啤酒傻下搭咗第2部 lift，你係以為第一部 lift 咧？唔會，因為我撳嗰陣都仲係見住14樓撳落去嘅。哦，呢個先係我完全我係理解唔到咯。啊，即係我係嗰刻我覺得好匪夷所思，即係冇係喺我心中冇可能發生嘅事嚟噶嘛。啊，咁我嗰刻我梗係拔足就跑啦，係咪啊？我即刻拔足就跑翻屋企。之後因為我跑出去呢口轉彎，再上一層樓梯就翻到屋企嘅。咁直至到我跑翻去零零白開翻啲門嗰樣，哇！咁我屋企人已經瞓咗覺噶啦嘛。嗯。咁我就冇再嘈醒佢哋啦。啊。咁即刻沖涼瞓覺，咁就當乜事冇發生。咁其實呢個古仔我都好少同人提起嘅，因為我覺得即係唔同話我見鬼，即係你話我見鬼或者我見到乜嘢咁都瞎子摸象啊。但係呢個係真係好物理性地係好唔符合邏輯啊嘛，係嘛？所以呢個古仔我好少同人講嘅呢件事，呢個經歷。唔係呢個都唔出奇嘅，咁我有2個經歷咧，可以講翻俾你聽，因為類似嘅嘢啦。咁啊，第一個咧就我同事講俾我聽嘅。咁上水有第一條屋村，彩乜嘢村嗰個地方啦，有個停車場嘅。咁我嗰陣時個同事咧就喺嗰個地方翻工行必嘅。咁嗰個停車場咧，我唔記得係3定4，3層定2層啊。咁總之都好矮下啊嘛。咁你諗下啦，我假設我唔記得咗係實際上有幾多層啦。我記得係唔會超過4層嘅，由頂行到落地下，應該都唔使2分鐘啦，係咪？嗯。咁佢話俾我聽咧，有一次夜間，佢上到去頂樓嗰度簽完簿，係行翻落地下行咗半個鐘頭。嚇？幾層樓嘅啫喎？係咯。即係點啊？佢來來去行嚟去，佢就係話點解唔知點解行嚟行去都仲喺條樓梯度嘅，行嚟行去都仲喺條樓梯度嘅。有個結界啊佢。係啊，佢就話俾我聽，佢嗰次嚇到佢飆尿。係夜晚更嚟嘅。行通宵更，咁啊2條友仔。哦，一齊即係孖咇嘅。係啦，就行極都仲喺度嘅一個，佢唔知點解行嚟行去仲喺嗰度。係。行到佢索晒咧，都唔知點樣就走得翻出嚟嘅。但係都半個鐘。行咗半個鐘頭。哇！其實行半個鐘係好耐嘅。好乸誇張啊！係好長時間嘅。係啊，嚇到佢死啊！佢話。哇！唔知咩原因咁，但係佢冇見鬼冇成，但係仲比見鬼恐怖啦，係咪？即係沿途係冇聲音冇成嘅，即係純粹齋行。係啊，佢話唔知做乜行極都喺個條樓梯度。真係結界嚟喎呢啲。但係我自細都喺嗰度讀書㗎喎，我又唔覺得嗰條村點解特別咁恐怖，又冇喎。啊！即係你想象唔到有時結界嘅嘢真係。係啊，咁即係咁第二個咧就係我中學時期，我喺錦繡花園住過嘅。咁高級嘢嚟㗎喎。係啦，咁我住過2間屋嘅，咁嗰個事件咧就係
喺第一間屋嗰度。咁嗰間屋咧2層嘅啫。咁地下嗰層咧就係廳嚟嘅。係。咁上嚟㗎嘛上邊就係房嚟嘅，就有3間房。咁嗰個位置咧就係3間房，最入邊嗰間房咧就係你房，就係我老豆間房啦，大房啦。 OK，OK。咁嗰個年代就得嗰間房有個電視嘅啫。咁我即係你哋要睇就落廳睇。係啦，咁中間間房咧就係我細妹嘅，最尾嗰間房我自己間房嘅。咁我嗰陣時我有一晚通宵冇瞓覺啊嘛。我記得啦。但係你嗰個年代係讀書啊，定係做緊嘢？我記得啦，我啱啱入咗行做警察。哦。咁我中學時期搬咗入去嘅。係。咁我仲未結婚又未拍拖嗰陣，咁我翻完嘢好攰啊嘛。咁我但係啱啱嗰日啊放假喎，咁啊唔想瞓覺啦，咁啊攞咗去我老豆間房嗰度睇電視。但係你老豆唔喺度嘅咩？我老豆我媽喺屋企㗎。哦。咁即係你俾入去咁解啫。我鼠咗入去嗰度睇電視啫嘛。咁我中意瞓喺地下有地氈咁啊，攤喺度睇電視啊。睇下唔知幾時瞓着咗啊！但我醒咗會喺自己間房張床嗰度冚好被。係咪你老豆鬥翻你入去咋？咁大個人我做緊嘢，如果真係鬥我就應該會醒啦，啱嘛？啱，係咪先？咁仲要佢根本點都鬥得到我啦，就我咁嘅噸位。我唔知做咩事喎，無端端我入咗間房瞓好到。但係嗱，第二日咁都唔係第二日㗎啦，其實嗰日下晝啫嘛。唔係，我知。咁佢哋都喺間房度㗎嘛，同時間。唔係，咁佢嗱點解咧？我翻完通宵啊嘛。翻完通宵嘅禮拜日嘅日頭啊。係。咁我禮拜日我老豆放假啊嘛。咁我媽又家庭主婦嚟嘅，咁啊其實佢哋又可以去花園搞嘢，又即係其實佢哋當時唔喺間房裏邊嘅。係啦。哦。咁但係我唔知幾時我喺嗰間房我會入咗，因為都有一段距離㗎。係。由我老豆間房行去我間房都10幾20米啦。係。咁我根本我完全冇咗任何記憶，我幾時入咗間房冚好張被？但係嗰間屋咧，我就成日迎住咧，因為由廳由房上面行翻落廳嗰條樓梯咧，我成日迎住啊喺我後邊跟住。係。但係就永遠就唔會離開嗰層。我又冇嘅，咁但係你覺得佢係永遠唔會離開嗰層？我覺得有嘢喺嗰間屋度，但係咧就唔係對我差咯。即係佢又冇傷害你。我覺得咁算幾好添啦。係啊，逗埋你翻過去，幫你冚埋被。係啊，即係嗰啲有物理性喐到嘅，我覺得都唔係淨係呢一單㗎啦。佢嗱嗰次就直頭逗咗我入房啦，係咪？熄到電視都有啦，我而家翻工嗰度係啊，可以熄電視噶。但係我熄電視，佢會幫我着翻電視噶。但係阿 Ben Sir，你有冇喺屋企親眼見到佢嘅？屋企就冇喎，但我 feel 到咯，即係你知道佢存在 ，feel 到咯，係啊，你知道佢存在。但係佢又對你哋冇乜嘢嘅，對你屋企人對你都冇乜嘢嘅，算對我唔錯添，老實講。但係你屋企人又唔會話住落就又難聽啲講個健康又唔好啊，又有病啊，又家道中落啊，即係冇呢啲嘢嘅又。冇嗱，如果咁計，我住幾間屋有嘢嘅嗱，嗰間屋第一間啦，咁我 Ben Sir 斬釘截鐵啲。喂嗱，第一集你講過啦，你係親眼目睹個少女係咪突然間消失咗喺呢個運動台？係啊。喂，你有冇啲係親眼目擊到喺你面前出現嘅有冇？嗱，我講一單爆少少嘅，我呢單我都可以講。本來我冇諗住今日講嘅，我爸都係警察嚟嘅以前。哦。咁我喺粉嶺宿舍嗰度住嘅。係。即係 cadet school。以前叫做粉嶺總部啊嘛。哦。即係而家嘅深城中學對面。跟唔跟住以前舊 cadet school 啊？夠直頭係嗰度嚟，係咯，應該係嗰度嚟，喺嗰度嚟嘅，即係而家嘅駕駛學校嗰度啊嘛。咁我稍後我揾張相俾觀眾睇下啦，我擺上去 YouTube 啦，嗰個等大家睇到個位置啊。咁以前嗰
座嘢咧有2座嘅，一座咧就係好多巴基斯坦住嘅，對面我哋都係當差嘅。係啦，我住嗰座咧就多數就係有啲華人住啦。咁我哋嗰個有前後兩邊窗嘅，前面廳嗰邊窗就對住巴基斯坦住嗰座嘅，就出邊一個草地斜路啦。咁我後邊個所謂叫做騎樓嗰度咧，就望住打鼓嶺坪輋嗰邊嗰個山嗰度嚟嘅，中間嗰度就叫做馬屎埔村啊嘛。咁我嗰陣時應該就係2、3年班左右啦。我記得咧，差唔多係好似而家錄音呢個時間黃昏，冬天嘅，咁啊應該過咗6點鐘啦，個天黑齊咗噶啦。實際幾點鐘我唔好記得啦。咁我就坐喺個廳，唔係嗰個所謂嘅叫做騎樓嘅，就望住個窗嗰個位置咧，就喺度做功課嘅。咁我嘅左手邊嗰度咧就係廚房嚟嘅。咦？你講緊應該好細個㗎咯，仲好鬼細個，係啦，好鬼細個。咁我阿媽就喺度煮緊飯。嗰陣時我記得應該就我細妹出咗世未咧，應該好似都出咗世嘅。咁啊得我同我細妹、我媽3個人嘅。我老豆翻咗工嘅。嗰陣時我老豆一翻工就2日先翻屋企嗰啲嚟嘅。係水警嚟㗎佢。佢唔係水警，係陸警嚟嘅。咁就嗰陣時即係太多嘢做可能。叫做穿山甲啊！嗰陣時交通唔方便啊嘛。我明，即係喺嗰度通常做2日就先至翻一次屋企嗰啲嘅。48小時嗰啲。係啦，咁呢單有咩特別咧？就係嗱，我都嗰間屋都好多靈異嘢嘅，我媽都講翻俾我聽嘅。咁但係呢單咧就係我最有印象嘅嘢嚟嘅。但係我當時係細個到咧，我見完我唔覺得有乜特別嘅，但係我記得係大個突然間醒翻起嘅嘢嚟嘅。喂，係啦，咁我坐喺度做下功課，咁啊我僆仔啊最中意發夢啊嘛，做下功課望住因為嗰個窗嗰度咧用啲沙網咧鋪咗，咁整咗嗰個防蚊嘅啫。咁一望出去就係馬屎埔村啊，下邊嗰啲草地啊，黑掹掹啊咁樣噶嘛，黑齊晒嘅天，突然間咧好似黃昏太陽下山嗰陣時嗰啲橙黃斜陽，係啦，成個天突然間橙黃，咁然之後咧就係。但係你原本咪話已經黑咗嘅咧咩？黑晒噶，突然間係橙黃，咁跟住咧就有一個咧咁大個，好似細個手球少少嘅形狀，我唔知當一個小型足球啦。再細啲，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啲細個嗰啲膠波仔，細蚊仔玩嗰啲咧，咁上下大。唔緊要，我哋係折磨像佢。係啦，直徑大約係6寸到啊。係啦，6寸到咁上下。太陽下山嗰種咁嘅橙黃色嘅球體，喺個沙網出邊大概3、4寸出邊就咁冇聲嘅。3、4寸好近噶咯喎。好近，真係好近。係。咁我落嗱，我住2樓嘅。落咗去邊度？我住2樓嘅。係。就睇住佢係由上邊向下跌咗落去，跟住又是黑齊咗，然之後咧倒數10秒到啦。個球體又升翻上去，跟住個天又一片橙紅，跟住咧又跟住黑晒。係，我當時一見佢落嘅時間咧，我話咦行山，跟住諗下咦唔對路喎，跟住見佢出翻嚟升翻上去，係，跟住因為你咁近，其實好殘眼啦，肯定已經冇完全唔殘眼，好舒服嘅，係好 soft 嘅件事，好 soft 嘅，但係突然間見到嗰個橙黃色嘅嘢咧，咁樣落咗，跟住上翻。就係咁嘅啫，咁我就依落嘅時候，我僆仔啊嘛，真係，我拍落山，跟住突然間有冇嗌你阿媽？冇啊，跟住咧佢突然間升翻上去，太陽上山，跟住再諗下，唔甩對路喎，點解邊個咁近啊？但係我望一望我阿媽咧，繼續炒緊熟，即係佢仲未知發生咩事嘅。我阿媽完全睇唔到咯，證明係，但係得我見到咯。係，咁我細妹啊太過 baby 啦，咁我完全冇佢份參與啊，呢件事。咁我跟住冇咗件事啦，我僆仔我繼續做功課，即係嗰陣時真係好無聊嘅細個。咁但係咧到大個學佛，唔知點解突然間有一樣嘢激起我，諗翻起呢件嘢。當時我問翻禪宗嗰個師傅啊，我話喂咁咩嚟嘅咧？咁嗱冇可能 UFO， 如果 UFO 我馬都見到啦，就咁好震撼啊，應該會係。係啊，
佢話應該咧係啲至少係天人或者係啲高級靈體嚟嘅。我都曾經聽人講過，佢話天人嗰個呈現出嚟咧，都係一個光體嚟，係啊，都係發光體嚟嘅。係啊，佢話應該同我有緣，今世嚟望一望我嗰啲嚟嘅。咁但係我記得咧，我媽講過俾我聽嘅，佢有咗我嗰陣時，仲喺個肚嗰陣時咧，佢試過係夢到咧，見到八仙喺個天度，哇！一辣嘅，係。佢話喺個天度一辣八仙，咁跟住咧就過咗一輪就到我出世嘅。哦，呢都係啲吉祥嘅徵兆。係佢話陀住我嘅時間係試過咁樣㗎。係。咁所以可能真係我哋呢啲歷世有啲姻嘅人咧，有啲姻緣，係有啲姻緣咯。但係係咪關事我唔知啦。我嗰個係咪神仙我又唔知啦。可能啲妖級嗰啲咁嘅高級，佢都可以好光㗎嘛。係啊，因為唔止我第三個阿叔都見過嘅，又係咁樣嘅。佢話俾我聽，係咪啊？係啦。咁但係佢見過係同一間屋，唔係嗰間屋，佢就喺上水圍見到同一件事，即係同一模一樣發生嘅事。類似嘅嘢，一個係啊。咁你即係話你家族上係有呢啲咁嘅姻緣喺度。係啊，我呢個第三個阿叔佢又係陰陽眼嘅。哦，哇！遺傳唔知喎。咁你阿爸冇咧？我爸就冇喎。佢阿媽冇？我媽就成日都有咯。成日都有先，佢真係有嘅。佢嗱，我媽而家走咗啦，但係我媽話俾我聽咧，喺呢一間屋啊，佢試過有呢個宿舍係啦，佢試過咧瞓下覺，有啲鬼仔咧走上去佢張床，哇！但係咧佢見到地主，係地主出嚟拎住支真係拎住支杖嘅，唔係佢拎住支杖咧就凍落地好惡啊！走啊！唔好搞佢咁啊！跟住咧即刻走晒。哇！係啊，咁即係話本身嗰啲小鬼都係間屋度寄存緊。係啊，就嗱，我點解我印證到有嘢咧？嗱，嗰間屋咧成日聽到天花板咧有啲波子聲嘅。係，唔止我一個㗎，啲大人都見到㗎。係。成日都見到㗎啲聲，唔係見係聽，係會由呢個角落頭突，好似波子跌落地咁嘅聲，之後走嚟走去嘅。我曾經有聽過個説法喎，如果做工程嗰啲咧，佢話嗰啲聲咧，其實係可能啲水管冷縮熱脹。唔係嗱，即係點解我可以話俾你聽唔係咧？我一路細個都以為係嘅。嗱，我嗰間屋特別在咧就係樓上咧係我阿叔住嘅。第二個阿叔，因為佢又係喺政府做嘅，係哦，即係正樓上，正樓上。咁如果佢係樓上有嘢跌落地而導致嘅咧，我阿叔喺度啦，我哋自己都印象到啦，冇。但係我阿叔都喺我哋下邊一齊食緊飯，都上面有聲嘅。咁但係嗱，嗰陣時我都未知道係關事嘅。咁我而家住緊私人樓噶嘛。咁我初搬入嚟嘅時間咧，都試過係有啲咁嘅聲，突嘅。係。咁我就以為樓上百厭嘅，我試過走上去敲門，喂，可唔可以叫啲細路唔好咁嘈啊？咁啊當時係啊，咁我同我老婆一齊上去添。咁有個鬼佬開門，話喂，得我哋兩公婆啫，我哋自己入嚟睇下。我哋熄晒燈瞓緊覺，我哋入到去，我都係無言以對，都係匪夷所思嘅。係啦，咁跟住我當時我就話：哇，唔通有鬼咁啊！嚇到個鬼佬話：哎呀，don't be crazy 啊咁。咁我一路都冇理嘅。係。咁好啦，到我去咗學藏傳，知道有啲叫加持香嘅嘢啊嘛。嗱，我唔係專登嘅，我就成日都話啊，不如分下間屋啦。除障嗰啲。係啦。分完之後冇晒呢啲聲。哦。咁即係關事啦。哇！咁啊，呢個經歷都真係好多人都經歷過類似呢個波子聲啦，係咪啊？係啊。不過我覺得哇，最驚嚇就係你見到嗰個光體可以上上落落，跟住你阿媽又見到啲小鬼走上張床嗰度。係啊，咁就係嗰次之前咧，唔知幾時啊，係我出世冇耐嘅時間咧，我太婆幫我媽整咗嗰個地主喺屋企嘅。嗯。咁佢就話嗰次你太婆都係學即係學法，即係學嗰啲仙道嗰啲人。係啊，你頭先講話遺傳咧，可能關我太公事嘅。有機會。因為我太公係
學道嘅。佢以前係做嗰啲江湖嘅中醫啊，幫人醫病咧，流血咧，搭豆腐落去會止血嗰啲嚟。有嘅，有呢啲嘅，有嘅，我知道有。所以可能就係咁樣有啲仙緣啩，都唔出奇。喂，阿樂，聽講你好似喺澳門做過嘢嘅喎，有冇啲有關澳門嘅經歷啊？都有嘅，咁啊，不過好多年前啦，呢個經歷，咁就唔係我親身經歷嚟嘅，係我一個朋友嘅上司嘅經歷嚟嘅。哦，咁啊，話說我以前喺澳門做嘢啦，但係我都唔係好長時間嘅，即係間唔中會去下嗰頭工作下啦咁樣，咁就識嗰啲朋友，咁咧佢就係澳門就係當差嘅。當差嘅，咁啊司警啦，咁咧佢有個上司就退咗休，咁啊同個太太嗰度就係有間屋，咁啊佢上司就好中意種嘢嘅，好中意種嘢嘅，同佢太太兩公婆都好中意種嘢嘅，咁啊喺間屋嗰度咧就佢會喺個露台嗰度咧就種咗好多唔同嘅花花草草啊，諸如此類啦咁樣，咁啊話說有一日嗰個佢上司咧就走咗去因為佢屋企附近咧好似話係有個唔知墳場定唔知咩咁樣嘅嘢嘅，就係附近有墳場，係啦，類似咁樣嘅，咁啊就唔知嗰度係攞啲泥定乜嘢嘅，嗰啲泥翻去種嘢嘅，咁你知墳場都可以好大嘅啫，係咪？咁但係我唔知，總之我大概記得係咁上下嘅嘢啦。佢就去攞啲泥去翻屋企種盆栽咁樣，咁啊跟住就搞好咗盆栽啦，咁啊落晒啲花草樹木啦，咁樣類似咁啦。咁啊之後開始咧怪事就發生啦。咁啊成日有一晚咧，就佢太太就聽到屋出邊有人喊，屋出邊有人喊。咁啊初頭都冇為意啦，咁啊就冇理佢。咁啊如是者有幾日都係咁樣喎。我打岔你一陣先。係佢嗰個屋咧係啲平房屋嚟㗎。佢又冇講得咁清楚啦。咁總之佢就話喺個露台嗰度咯，有個露台種嗰啲花花草草咁樣咯。咁我哋瞎子摸象去啦。咁啦，咁啊佢即係嗰個當事人嘅太太咧，就成日喊，即係咪聽到人喊咪成日聽到人喊。咁啊夜晚就瞓喺度聽到人喊。咁啊初頭第一日就冇以為你隔離左右啫，係咪？咁啊跟住連續幾日都係咁樣。咁啊，跟住有一日佢太太就起身去廁所，又係聽到人喊，咁啊裝出去露台啦，因為喺露台出邊啊嘛。咁佢隱約見到，咦？點解有個女人喺度嘅？咁啊，因為見到個女人，咁佢梗係驚啊嘛。咁佢即刻就翻入房同佢老公講啦。咁佢其實佢兩個係，我唔記得係佢老公係葡國人定係佢老婆係葡國人啦。總之係其中一個係葡國人嚟嘅，好似係佢老公係葡國人，即係個當事人係葡國人嚟嘅。咁因為佢話晒都係當差噶嘛，咁咪出去睇咯，咁我話咦，真係個女人喺度喎，咁啊見到個女人喺度揾啊，唔知揾乜嘢，喺度喊，即係喺佢啲盆栽度喺度挖來挖去啊咁樣，咁佢梗係出去睇咩事噶啦，咁啊一打開個簾，即係其實佢個簾可能裝到啲又裝唔到啲咁啦，一抹開個簾就唔見咗個女人啦。咁啊覺得好奇怪啦，係咪先？會開點？但係佢又冇諗到係咁樣喎，就冇諗到係咁樣。咁啊跟住又翻入房啦。咁啊可能安慰佢老婆，冇嘢嘅，類似咁啦。咁啊如是者成個禮拜都係咁樣，晚晚都咁，晚晚都係咁樣。哇，係啦。咁啊你知啲鬼佬係咪？即係可能即係初頭唔信啫，但係你晚晚咁都唔對路噶嘛，咁樣。咁啊跟住。佢就翻去問翻啲朋友或者同事，可能了解下咁啦，可能問下咁樣有呢種情況喎。咁有人同我即係佢又你發生過咩事，做啲乜嘢啊？佢就話自從喺嗰度攞啲泥之後咧，攞一啲泥之後咧，咁就開始咁樣啦。咁跟住可能佢啲識嗰啲朋友就話：你翻去嗰度啦，咁樣將嗰啲盆栽，總之嗰盆嗰啲泥你倒翻落去啦，咁樣喺邊度倒翻邊度啦，咁樣。咁啊，跟住佢就照做啦。咁啊，揸車去翻嗰度，我唔知揸定行落去，好近嘅，聽人講好近。咁啊，去翻嗰度啦。咁就咁啱咧，攞翻嗰袋泥翻去嘅時候咧，就撞啱一個工作人員，撞啱嗰個伯。
咁個阿伯咧就話，唉，你嚟就啱啦，我都揾咗你好耐啊。咁啊，佢個百思不得其解啦。咁佢就講翻，即係呢個退休嘅司警阿 Sir 就講翻佢有件咩發生。咁個阿伯就係啦，係啦，我就係發夢見到嗰個女人，日日喺度揾，話唔見咗個仔定個女嘅手指骨定係乜嘢咁樣嘅，係啦。咁咧佢就開始抄嗰啲泥啦，就倒翻出嚟。原來佢嗰個位咧咁啱咧，就咁啱，可能有以前你知，可能以前嗰啲人個環境未必咁，可能唔知點樣啦，左右各右，可能就冇乜特別適應，可能個範圍佢諗住嗰忽，即係就褪左褪右都唔知啦，可能總之就係咁啦。佢揾翻一塊類似係骨頭咁嘅嘢，好細塊嘅，都唔係好大塊嘅。咁就掹翻喺原本嗰個位度，因為嗰個伯你就話：哎呦，發咗幾日夢啊，夢到嗰個之前嗰日就係見到你喺度挖泥，我諗住走落嚟㗎啦，咁你就走咗喎，咁你嚟到你都走鬼咗去啦，咁樣，咁啊，跟住我發夢啦，咁樣就發夢有個女人就成日話要揾翻個仔定唔知個女嘅手指骨定唔知點樣咁樣，揾翻啲骨咁樣嘅。好彩你今日嚟啊，咁嗰個司機聽到梗係好驚㗎啦，咁啊即刻倒翻啲泥落翻去原先挖嗰個地方，咁啊跟住買啲嘢，唔信都要信啊，買啲嘢燒啊，咁樣安撫翻啊，咁樣咯。咁啊之後咧就一路都冇乜特別嘢，即就亦都冇見到，亦都冇聽到嗰個夜晚個女人上嚟喊啊又成咁啊就係呢個係我澳門一個朋友分享俾我一個經歷，哇！即係佢個上司咧個經歷。嗰個女人都算大量喎，都冇搞佢啊，淨係嚇下佢啫。都算係嘅，都算係嘅，係咯，都算係嘅。哇！呢啲真係好大仇口啊，大佬。係啊，但係我又覺得好奇怪，即係你知墳場嘅地方，正常嚟講應該係又會有啲石階啊，即係個碑啊，即係我唔知個環境係點啦，我未去過啊。即係咁講，我自然咁聽啦。咁可能係咪即係咪嗰個範圍喺個範圍嗰度咧？咁樣又正常。如果你見到碑，你又唔夠薑喺嗰度挖㗎，都唔一定。正常都有棺木有成㗎嘛。咁呢樣嘢講起，我有得分享啊。係。咁我以前喺上水手咧都有個好大嘅墳場啦，係咪？係。嚇出晒名啦嗰個。咁其實經常咧，即係會久唔久就有啲就話發現啲骨頭嘅。係。咁其實就係可能佢喺邊度發現咧？咪就係墳場範圍咯，有啲泥冧咗落嚟啊，或者有啲骨露咗出嚟啊咁其實真係會有咁嘅情況，成日即係好話唔好聽，真係撈亂骨頭㗎會。啊！我就記得好似唔知上年啊定前年咧，有單新聞都好似見過下嘅，喺荃灣咧某一個墳場，唔知打風啊定係落雨遲到得緊要啊，直頭係個兩浸墳，好似樓梯級咁樣喎，佢哋即係一層一層咁樣喎，好似其中一層冧咗，塌埋下低嗰層。哇！唔知點解決喎嗰啲咁。即係如果譬如話你諗下佢土葬嘅時候，佢冧泥咪撈埋一堆咯。如果你金塔冧咗落嚟，咁啊更加有一堆咯。哇！真係惡搞嗰陣，都真係撈亂骨頭啦，都唔知點揾翻啦。係啊，咁即係所以即係呢啲真係好難講㗎。咁講開呢啲咧，我有一單咧短短地嘅都有得分享嘅。咁我諗即係聽眾都會聽落咧，就有啲印象嘅，都因為都算係幾出名嘅大新聞。幾年前咪試過有班細路執咗人哋啲骨走去賣嘅。吓？香港嘅就上網拍賣，跟住就自首告咗上去邊度執人啲骨咧？可以咁你冇印象，可能你有冇留意呢單嘢啦。咁其實你上網一 check 就已經知道單嘢都幾出名嘅，幾轟動嘢嚟嘅都轟動㗎。咁咧就話説咧，咁有幾個細路，咁就即係貪得意啦，就話要揾啲嘢上網拍賣嘅。咁跟住咧就真係有人話買啦，咁跟住佢就唔知道邊度揾啲骨頭俾人啦。咁跟住咧就其中一個唔知男定女咧就心生一計話，去和合石嗰度攞一個咪得咯。咁啊跟住呢班友仔又即係膽生毛喎，好啊，咁啊跟住走去攞。咁啊攞完之後咧就拎咗翻屋企，就跟住咧晚俾鬼砸。未開始拍賣嘅，
唔係啊，嗱，個時序就係話係佢上網同個買家丟咗㗎，哦話自己有啲咩嘢賣俾人。係，但係買家就我想要骨，即係佢當然係就係 offer 就係話要賣啲咁嘅骨，咁跟住個買家真係就同佢話買，係，咁佢就要去揾啦，咁佢要揾咯。即係吹大咗啦，要揾啦，係啦，咁啊跟住走去和合石嗰度執咗個翻嚟啦。係，咁點知未俾人咧，已經晚俾鬼砸啦。哇，咁嗰晚咧我就翻通宵嘅。咁到差唔多收工嘅時間咧，朝頭早7點鐘到啦，我就見住幾個僆仔10零20歲嘅，咁啊拎面青口唇白，稱住袋嘢，咁啊走入嚟，我話我要自首啊！係，咁跟住咧，我就係負責打開個，一打開，哦，依間機師你有份做嘅，我直頭係我負責 check 嗰陣。一拎輕飄飄啲乾晒骨頭嚟，成個骷髏頭仲喺度嘅。哇！咁我嘅側邊有2個女同志咧，嚇到成個彈開。咁但我真係以前做消防都見慣㗎。咁一打開，哇！你班僆仔冇嘢話，膽生毛。哇！咁佢直頭自己佢認啊，佢話係啊，我攞咗翻去晚俾鬼砸，搞唔掂啊！我而家攞嚟自首啊咁咯。咁跟住咧就。法庭就即係差人咧就告佢偷嘢啦，上咗法庭啦。咁我記得就打官司好似都打甩咗嘅，就因為咧就係偷一啲死咗人嘅嘢咧，其實就唔算一個財物嚟嘅。係。咁但係死者都有家屬㗎嘛？你都唔知邊家人㗎啦。但係佢邊度挖出嚟咧？即係佢要佢攞走去揾啲金塔攞咯。哦，明啦，喺金塔裏邊嗰啲，哦，明。係啊，咁啊攞咗人哋。即係話咧就有被告，但係就冇原告。係啊，咁所以即係同埋，因為你財物有個定義㗎嘛。係。咁你鹹魚財咩物啫？係。最後即係唔使受嘅。我記得就好似係啦，但係我冇 check 清楚啦。咁但係我印象中我都留意話，即係我自己喺度認叻啦。就當時我聽都話，我一聽都知道告唔入啦。咁嗰個 CID 點會用呢條罪嚟告咧？咁啊打斷你啦，阿 Ben Sir。咁嗰幾條僆仔啦，咁有冇好詳細話佢點樣騷擾佢咧？即係嗰個先人冇啊，亦都當時唔方便咁問啦。兼且老實講，臨收工，我都冇心機問咁多嘢啦，交俾 CID 收工啦。阻人收工，殺人父母啊嘛。係咯，我已經話你都有，即係我諗住上去食早餐，你走入嚟自首。即係當時就係咁樣咯。其實即係佢自己都承認話俾鬼砸嘅。係。即係嗰幾個都有嘅。係啊，同埋我真係睇到啲面色咧，面灰灰黑黑㗎，即係好唔搭檔㗎啦，唔對路㗎。咁所以即係我絕對信佢真係咁樣嘅。咁最後件事就係上咗庭啦。係啊，就即係如無意外，即聽你咁講啦，可能就冇判佢任何罪啦。係啊。咁啊，社會服務令都唔使。冇，你根本都告唔入，你同埋告錯咗啊嘛。明白，哇！係啊，咁我自己都有讀法律噶嘛嗰陣時，咁我都一聽落去已經覺得，喂！但係即係我管唔到啦。係啊，CID 幫辦佢話告就告啦，咁關我事啊？點解話知你告佢謀殺啦？係咪先？哇！呢個真係好特別嘅經歷啊！係啊，好特別嘅經歷啊！我覺得好搞笑添咯。咁即係呢單嘢咁諗到有單短短地添啦。好啊！再倒前啲時間啦，咁啊再後生啲嗰陣咧，嗰陣時係又係新界某一間差館，又係邊一區先？唔怕講埋啦，喺大埔。係咁啊，又係我坐喺辦公室嘅。咁跟住咧就有一男一女，應該係中年嘅。咁啊走入嚟，咁咧佢嗰個男嘅就話：我搞唔掂啊！通屋都係鬼啊！嚇！咁跟住咧，我哋話報警話有鬼咁啊，即係奇怪㗎啦嘛。佢打電話3條9啊，唔係走嚟報室啦，落嚟現場報，走嚟報室度報啊。一男一女。係啊，咁跟住咧，
唔知講下癲嘅，咁嗰條友咧突然間飆咗出，因為我哋嗰間差館個報案室咧一出門口已經係馬路嚟嘅。哦，係啊，一衝出去已經馬路嚟噶。係。我記得係翻中間夜晚嚟嘅，一飆出去，咁就跑咗去馬路度，好鬼危險噶嘛。係啊。咁即係焗住衝出去捉翻入嚟啦。我哋咪直頭都嗰陣時後生啊，身手好啊，一二三喺個前邊嗰張台嗰度一跳啊出咗去，咁啊3-4個人上去，直頭喺馬路撳住佢。嗯。哇！你哋都危險噶喎，飛來飛去啲車。係啦，嗱，我頭先講漏咗，嗰個係癲嗰個咧係女嘅。哦，個女走咗去。飆出去嗰個係女嚟嘅。係。咁跟住咧就，但嗌話屋企有鬼嗰個係男定女先？屋企有鬼嗰個係男嘅，即係嗌嗰個係男，係啦，飆出去嗰個係女。係啦，咁嗰啲1、2、3出去撳，你諗下啦，嗱，一個30零歲嘅女人，係。我哋4個人係撳唔到佢。咦？但係我想問下啦，一講話屋企有鬼嗰個係男方啦，其實我覺得，但係咧個男方一路講嘅時候，呢個女人係不動聲色嘅，即係從來冇任何表過態，係啊，一直係好靜咁企喺度，係突然間唔係砰一聲有答飆出去佢嘅，但係即係唔係講重點啦，當然係咁啊！突然間發癲啦，咁啊飆咗出去。係。其實我都未諗得切係發生咩事，嗯。但係知道佢咁飆就危險啊嘛。係。我哋咪4個人衝出去啦，咁啊撳住喺度，好鬼死辛苦，就抬手抬腳咁啊滴翻入去，咪當佢癲嘅，咪嗌架白車紮鬼住佢就咁紮住呢啲一張。環境咧 Ben Sir 嗱，佢肯定唔係反啦，係啊，但係通常呢啲環境佢去到咁不受控咧，你哋會唔會落孖葉去扣住佢嘅咧？其實係可以嘅，咁但係即係正常嚟講都係，但係當時冇啦，係都咁鉗咗佢翻咗入去，跟住就已經 call 架白車，係即刻送佢走好啦。快啊嘛，咁跟住嚟到就紮住喺張擔架床咁啊，當佢黐線的走咗咯。但係我心中我覺得呢兩個唔係真係咁黐線嘅，係應該當然佢係當時個情況係好鬼死黐線啦。嗯。咁但係我覺得真係有啲嘢嘅。係。係啊，咁即係同埋，喂，即係冇可能嘅喎，我哋4個年青力壯。但係佢話屋企有鬼嚟報警幫佢唔到㗎，點幫佢啫？差人唔會上去查㗎嘛。大佬唔通我攞住頂皇冠，揼地我走啊咁啊唔會啦，即係識都唔。最後你哋點樣解決咧？冇理咪當佢黐線咯。哦，社工？唔係當佢黐線㗎，咁啊滴咗佢走就算㗎啦。即係當一啲普通求助個案咁啦。係啊。哦，哇！好鬼黐線咯！即係你諗下咧，4個男人撳唔到佢喎。我都真係未聽過撞鬼要去報警。咪係咯。撞鬼咧話揾師傅啊，揾牧師啊，係嘛？唔係乜嘢人都有嘅，佢都試過入嚟啊，話對面有人偷聽佢個腦啊，咁走嚟報警都有嘅。咁嗰啲可能就係心理上有啲問題啊。係啊，咁但係嗰個就可能真係黐線啦，但係就我又感覺上好似有啲嘢咯。但係你都幫佢唔到㗎，幫佢唔到，真係幫唔到。咁事後就呢兩個人就冇出，即係送咗醫院之後就冇再出現過啦，冇再跟進㗎啦。哇！呢個都係一個，我覺得有少少笑料啦，好特別啦，好特別。撞鬼竟然要報警，唔係，我覺得佢對向錯晒。係啊，佢對向錯晒係咪啊？佢最錯咗嚟揾我，大佬搞住晒，大佬啫，即係等於打邊爐用手一樣啊！喂，阿樂，咁我講咗2個啦，咁啊睇下你仲有啲咩可以分享啊？有啊，咁啊，我今次咧再講一個細個啦，又係小學嘅時候啲經歷嚟嘅。咁就話說我哋小學畢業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畢業嘅宿營。畢業嘅宿營。咁啊嗰陣時就係去一個地方啦，就係長洲。咁啊長洲個營咧有個名嘅，有個名字嘅。咁啊名就唔講啦。咁要我哋去到嗰度啦，行少山路先上到去嘅。而嗰個我哋一去咧，我唔記得都去到2-3日嘅，我記得好似係都幾日嘅，都唔係話1-2日就翻去。咁啊，梗係開心噶啦，細個係咪？哇，有得唔喺屋企喎，成班同學喎，係咪？又去嗰啲，因為嗰啲營咧就有啲集體活動啊，夜晚可能有啲燒下嘢食啊，咁又夜晚玩下啲類似係野外追蹤定向啊，揾翻啲嘢翻嚟咁嗰啲啦，都好開心嘅。細個對於我哋嚟講，呢啲活動都係。咁我話説有一晚，咁啊有個同學，咁啊就話隔離
隔離房見到有個頭，見到個頭喺個房嘅風扇上邊。哇！係啦，咁係隔離房啫，就唔係我哋嗰間房。咁你知啦，細個咁啊，梗係將件事放得好大㗎啦，係咪？而家都好大啦，大佬，何況細個。咁啊，將件事放得好大啦。咁啊嗰陣時咪個喺度佢又唔係人心惶惶嘅，咪聽下講，咪成日諗下，咦，會唔會喺自己間房咧？咁樣會唔會自己間房？咁啊，跟住就有一晚咧，我哋就去玩嗰個類似係野外尋寶，係咪叫尋寶咧？即係譬如老師會阿 Sir、Miss 會將啲字定唔知咩收喺啲樹啊或者某啲地方嘅。但係夜晚先話啫，你去揾翻啲嘢翻嚟咁樣當。但係我唔係好記得係點樣啦，即係類似係咁樣啦。咁啊，其中因為嗰個營咧，下低佢有一個類似係小型籃球場、足球場定唔知點樣嘅。咁隔離咧上少少咧，佢側邊有啲樹林仔嘅。咁咧就咁啊，佢其中揾咧，佢又類似有張圖咁叫我哋揾啦咁樣。咁我哋咪去揾咯。咁我仲好記得咧，我就係一個人，其實有其他同學嘅，咁我就行咗去嗰個，佢又唔係大森林嘅，即係一個小叢林仔，我唔知點形容啦咁樣，一個全部都係樹嘅嚟，咁都黑咁嘅夜晚，咁啊攞住部電筒喺度照，咁我仲記得有其他同學，咁但係有啲唔同班嘅嘛，咁啊唔識噶啦，咁啊因為嗰度都範圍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嘅，有幾層咁啊有。咁啊，出邊有個禮堂，咁啊圍住下低又有個類似籃球場仔，咁跟住向海定唔知點樣嘅，類似係咁樣嘅。咁啊，個範圍都好大嗰度。咁我仲記得同我一齊行埋去咧，有隔離班嘅有兩個都係女仔嚟，我記得好似係。咁我就一路行啦。咁我明明我見到前邊，即係我行嗰時候見到前面有一個同我着一模一樣嘅校服。即係都係着衫嗰啲衫咁樣。咁我哋一照，咦？一路行，佢越行越入喎。佢越行越入喎。咁我跟住我就唔係好記得佢行，即係我哋行，其實唔係好耐嘅，好短嘅距離。咁跟住我再照佢嘅時候，已經唔見咗佢咯。咁我哋咪覺得好奇怪，明明距離好近嘅啫。距離大概我諗都唔知有冇一架巴士嘅長度。好近嘅啫嘛，係咪？你就算前後左右，我支電筒唔係好猛咁，但係你諗下一照，其實實會見到嘅，係嘛？你唔會話嘣一聲飆到好遠噶嘛。咁我已經唔見咗佢，咁雖然我就唔知係邊個嚟嘅，但係我睇佢背脊，我應該唔識佢嘅。咁啊，跟住咁我冇理佢啦，我冇理佢，咁啊繼續喺度揾咯。咁跟住揾翻下，連我後邊嗰兩個都唔見埋咯。係啊，連我後邊咧，咁啊可能揾翻唔到，就退咗第二度啦。咁啊，跟住我咪自己再逗留喺度咯。咁我再逗留喺度，咁啊跟住咧照下，喺揾下咧，我見到離遠咧有個人企喺度，喺樹林裏邊嘅。咁啊真係嗰個真係有啲距離啦，有啲距離啦。但係咧佢係背住我嘅，佢都係背住我嘅。咁但係肯定唔係我哋啲同學嚟嘅，你睇到，因為係一個大人嚟嘅，係一個大人嚟嘅。咁我咪再彈前兩步，再照深啲啦，係咪？咁我電筒再照佢，但佢係唔喐㗎喎，佢唔喐。我仲記得咧，佢着一件白色長袖格仔嘅恤衫，但係咪白色係灰色我唔知，總之係淺色嘅咧。即係我呢個距離，我當佢白色先啦嚇。咁佢唔喐嘅，短頭髮嘅，有一個男人嚟嘅，但係佢背住我，全程都背住我嘅。咁你好奇怪噶嘛？咁你揾電筒照佢。正常佢係咪點都擰住面先？係啊，我就係咁照咗幾下，揈下喺電筒，我都唔敢行得近嘅已經。咁佢又冇喐，佢又亦都冇擰住面，但係佢淨係好似一個人硬咗釘咗喺度，係即係呢個人企喺度，你唔喐咧，你都感覺到佢係你話係咪仿定點？即係我唔知點形容，你覺得有生氣噶嘛？係啊，但係我就見到佢係毫無生氣嘅，係毫無生氣嘅。咁啊，跟住我都開始驚啦，咁啊，梗係走啦，翻轉頭走。咁一翻轉頭擰住面咧，就已經有幾個同學隔離班又好，唔知咩有啲同學咁樣有行入嚟我個範圍。其實我個範圍咧係距離行翻出個營嗰個行人路好近嘅啫，係好近嘅啫。咁又見到幾個同學啦，隔離班嘅啫，我話唔好入去咁樣，我話唔好入去咁樣。咁跟住，其實係兩個都係女仔嚟嘅，我話唔好入去咁樣。
咁跟住佢哋就冇理我啦，冇理我，即係因為唔識啊嘛。咁我咪出翻去咯自己。咁佢自己繼續喺度玩啦，繼續喺度玩。咁啊喺度諗，哇！我百思不得其解啦。嗱嗰陣時就冇去諗呢件事嘅，冇諗呢件事，即係繼續，因為要完成嗰個遊戲啊嘛。其實都驚嗰陣。咁啊，跟住就終於成件事完成咗啦，完成咗。咁啊，直至到我唔記得係咪臨走之前嘅一晚，定係臨走之前嘅2晚啦。咁啊，我仲夜晚，因為我哋夜晚咧，佢嗰啲營咧，咪規定 Miss 要你幾點瞓噶嘛。但其實你唔會瞓嘅，係咪？咁咧啲同學唔會瞓。咁我咁啱咧，我嗰位咧就可以有個窗咧，就可以望到下底，即係嗰個我哋玩即係嗰個籃球場同埋嗰個我講嗰個樹林仔係望到少少嘅，即係我可以望到嘅，我嗰張床。咁我又喺度坐喺度咁啊望下啦，夜晚望出去咁樣冇嘢做。跟住咧好奇怪，我係離遠見到嗰個即係同一個人啊，同一嗰個人嗰個男人啦，嗰個男人就企咗個鐵絲網嗰度背住我嘅，都係望住嗰個向住個海，都係背住我嘅。咁我就諗住入某個同學啦，但係我唔記得邊個嚟㗎，就係諗住入某個同學，因為嗰時一班好多人㗎嘛。咁入某個同學，咁我擰住面嘅時候咧，諗住入啦，咁我再擰翻轉面，就冇人理我嘛，因為佢傾偈嘛。咁我咁樣類似咁，但係我再擰翻轉面咧，嗰個人已經唔見咗啦，已經消失咗，即係喺個籃球石地籃球場個空地啦，當係空地咁啦，就消失咗啦咁樣。咁啊，跟住哇，咁我都估到都應該係嗰啲嚟㗎啦，即係以我細個嘅經驗係嘛，即係以我再細啲，即係我同你講話嗰陣時7、8歲嗰陣係咪見過紅衣女鬼個經驗，我都估到佢應該係嗰啲嚟。咁啊，跟住我就冇出聲啦，亦都冇唔敢同啲同學講啦。咁呢件事都係哇，係我小學嗰陣時去呢個畢業宿營嘅一個經歷咯。喂，阿樂，喂，之前咧有啲聽眾咧話，喂，得我一條友咧悶死佢喎，咁好彩上集咧你啊講得切翻嚟，咁啊救一救價啦，咁喂今集好似仲正喎，你帶咗個嘉賓嚟喎係嘛？係喎，我帶咗個老友啊，佢個名就叫阿 Gigi。喂，歡迎 Gigi。係，喂大家好。 ，Gigi，你好似你媽咪以前係做問米嘅喎，有咩自己嘅特別古仔可以分享俾大家先？係咁啊，就分享我一個朋友喺一個社交平台裏邊發生嘅真人真事，講出嚟我都唔信㗎，但係我朋友真係冇呃過我，咁所以咧我就想將呢件事咧分享俾大家咯。如果10級程度恐怖，有幾多級先？10級。哇！好勁。咁誇張，仲要軟件點樣同鬼有關啊？喂！嗱，我初頭都唔信㗎，咁但係咧佢突然間有一日揾我啦，咁我哋就喺社交平台嗰度佢突然間call 我，咁我就話問佢咩事啊咁樣，佢又話Gigi啊，我有件好緊要嘅事，我想同你分享咁講，我話咩事啊咁樣，咁佢話我女朋友自殺入咗醫院啦，咁就呢件事嘅開頭我就點解啊？冇理由嘅喎，佢係一個好開朗嘅女仔嚟嘅喎，咁點解會自殺啊？為情自殺？其實就唔係為情自殺，咁我就梗係追問佢啦，佢話都係我衰，咁要由幾年前開始講起啦呢件事，咁就呢個男仔咧就佢哋係一班人咁去到嗱邊個地區我唔講啦，咁佢哋一班人咧就係同一個鄉下啦，咁就去某一個地方咧就做呢個酒店業。咁佢哋咧因為佢哋後生啦、勤力啦，又識英文啊，又識國語啊，咁佢哋所以好受歡迎。佢哋成班人一齊柴娃娃做，咁包括佢女朋友都喺在內啦。總共幾多人咧？我諗都7、8個㗎。全部都關事嘅。全部冇全部關事，因為有啲就返咗佢哋自己鄉下，
佢哋主要喺嗰度做嘢嘅咧，就大概有5個人到啦，5、6個人咯。咁件事都講出嚟都唔信。咁因為你知後生仔啦，咁就比較中意玩社交軟件啦。咁某一個社交軟件咧，佢就有一個function 咧，就係可以 at 到你周圍身邊嘅人嘅，你唔識嘅都可以 at，只要你接受就 OK 噶啦。咁即係周圍附近所有嗰啲人咁樣。係啦，冇錯。附近的人咁跟住咧，奇怪嘅事又發生咯喎。呢條友佢又唔驚喎，佢又周圍 at 人。佢有一次就俾人 at 到，咁然後大家就開始交流啦，咁傾偈啦。咁傾下之後咧，咁發覺原來對方係一位女士嚟嘅。咁大家都好言談甚歡啊！咁同埋都有共同嘅話題啦。原來即係桃花運嚟喎。可能係啩？我諗佢當時係咁諗啦。咁但係佢當時同女朋友個關係亦都係好好嘅。咁我哋知道嘅時候咧，佢哋亦都有話視為結婚對象啦咁樣。咁因為佢哋嘅家人都互相認識，係同埋一個鄉下啦。咁好多時咧就佢哋父母都互相來往嘅。咁所以佢父母亦都好放心佢同佢男朋友一齊做嘢啦。即係一齊跟咗佢去嗰個地方一齊發展嘅。係啦，一齊發展嘅。咁奇怪嘅事就嚟啦。咁由佢喺社交平台開始玩呢個附近的人嘅時候咧，咁加咗呢位女士之後咧，咁呢位女士亦都好定時定候隔日啦，或者係揾得佢個時間都好密嘅。咁佢兩個都相談甚歡嘅。咁甚至乎咧有一次咧，佢哋係問佢攞佢個電話，直情係想直接聯絡嘅。咁但係咧嗰位即係小姐咧就冇俾電話佢。即係每次都係吊住咁樣。係啦，咁佢又覺得好奇怪，佢又覺得呢個人好有問題。咁點解即係咁唔老實、咁唔誠實，即係好似好似出嚟偷食嘅人咁。係，即係驚同你有咩瓜葛咁樣。係啦，咁佢又驚啦。咁但係呢個衰仔咧，又即係可能好奇心啦，咁仍然係未定性啦，後生仔。咁當然係佢有朋友知道嘅，但係佢女朋友係唔知嘅。咁衰仔咧就問個女仔攞電話唔俾，咁佢就嬲嬲地啦。咁但係咧即係對方又氹翻佢喎，仲要同佢講咧，佢會稍後有時間會離開。咁啱咧。呢個男仔咧，佢亦都會翻鄉下。咁佢翻鄉下咧，佢哋係幾個人一齊翻嘅喎。但係女朋友就唔同行啦。咁佢就點解咧？因為佢哋做嘢嘅關係，唔可以成班走晒㗎嘛。明白。咁佢咧就點知原來佢哋要去嘅地方係同一個地方，同一個東南亞國家，係佢哋嘅鄉下。呢個女人。同佢一齊玩社交軟件，識嗰個女人都係要翻東南亞地方嘅。係啦，咁佢就好奇怪，咦？點解咁巧嘅？同個鄉下？咁係啊，佢話佢喺嗰個地方都識好多人㗎。係。咁跟住咧，佢哋竟然就同一日同班，唔係同機，同一日就選擇同一日嘅時間。咁個男仔咧就覺得好好奇啦。咁不如咁啊，我喺機場等埋你先啦。咁當時個女士咧。就反應咧就係好啊，咁我哋到時機場見啦咁樣。咁佢又好興高采烈啦，終於可以見到呢一位女士啦，找到吃啦嚇。咁跟住去即係同啲朋友講啦，啲朋友都即係覺得好奇怪，即係係唔係㗎？都好奇怪咁樣。但係佢哋當日翻去咧，之前咧佢仲同嗰位女士有聯絡嘅，咁實牙實齒係同一日會到，只不過個女士咧。係啦，前後腳佢係後邊嗰班機，咁佢跟住佢哋到咗嗰班男仔到咗之後，佢就喺機場等佢落機啦。但係竟然冇喎，等唔到佢喎。嗰個男仔就好嬲啦，好嬲就當冇回事啦。咁佢當時佢哋玩完之後，即係翻完去佢哋鄉下之後咧，就翻去做嘢嘅地方。
佢做嘢嘅地方咧，咁冇諗住再揾佢，諗住咦我俾人玩，即係俾人嬉戲咁樣喎。諗住放棄佢噶咯喎。放棄啦，點知又嚟啦，個信息又嚟啦，又揾佢啦。係。咁佢就覺得好奇怪，喂，你放咗我一次飛機，你好似耍我咁樣，帶我遊花園，咁佢又好嬲啦。問佢攞電話號碼，佢又唔俾之後咧，佢話你俾張相我睇，因為你個冇頭像啊咁樣。咁佢好無奈之下咧，先至 send 咗一張相嚟。咁呢張相咧，面貌咧都係一個好五官端正啊，幾清秀嘅女仔嚟。但係奇怪在咧，呢張相咧就好似唔係呢個年代嘅相。咁佢就舊相嚟嘅。佢睇得出個衣着打扮係唔係呢個年代？即係唔代啊！即係唔係我哋而家呢個世代嘅。係啦，我諗80年代好似提過係80年代咁樣。係。但係你知好多人都中意影相係懷舊啊嘛。係。即係就當佢係呢樣嘢咯。即係可能佢啲衣着打扮啊，係比較即係老派啲嘅。係啦，但係呢個女士咧係精緻嘅，係都係一個靚女。靚女嚟嘅。係。咁佢就睇到張相之後咧，佢又心動啦。佢又唔係心動嘅，即係覺得你都有啲誠意啦，可以俾張相我睇下。咁佢就問佢：你做咩工作㗎？咁佢話佢做雜誌社嘅編輯。咁知道佢做雜誌社咧，佢個心都定啲，即係唔係一啲胡亂嚟嘅人啦。咁佢就開始傾得好開心咯，又冇即係又嗰個好似又好返咯。即係又俾佢氹到啦。咁但係喺呢個時候咧，其實咧佢哋應該係籌備緊咧，係喺當地開一間餐廳嘅。咁但係呢個時間咧，佢女朋友咧就開始咧好似有啲唔妥啊。點解唔妥咧？就即係成日都發脾氣啊，無緣無故唔知做啲乜嘢啊。但係佢又記唔起嘅喎，記唔返嘅喎。咁佢又即係每一次發完癲之後。第二日就好似冇事發生過咁嘅。係啦，第二日好似冇事發，同埋最呢個我唔記得咗講就係佢嘅衣着打扮係完全變晒味，即係唔係嗰個時代嘅人嚟㗎啦。唔係原本嗰個人着嘅衫，唔係佢個唔係個 style，唔係個 style，即係變咗另一個人。冇錯，咁佢就覺得好奇怪，咁佢冇話留意啦。咁佢哋因為要喺當地開餐廳，咁所以咧就請咗佢阿媽過去。咁啊，籌備開餐廳啦。咁但係呢個時候咧，呢個女士咧，即係社交平台認識呢個女士，就成日都揾佢喎。咁其實佢當時個關係都幾好嘅。咁啊，所以繼續來往。但係佢女朋友咧又唔知咩事喎，就成日都好似唔妥啊，發爛渣啊，一啲唔啱嘅咧，就好似成日發脾氣，好似同之前係唔同咗一個人嘅。變咗啦。變咗嘅。咁佢又覺得我女朋友好似好無理取鬧啊咁樣，咁我當時佢咁樣同我講，我就話冇可能嘅喎，佢都唔係咁嘅人咁樣。咁佢後尾開始解釋俾我聽咧，佢媽咪嚟咗當地之後，佢媽咪因為係一個我唔知係佛教徒定係道教徒，係經常念經，每日都念經嘅。係念啲咩經咧？地母經係嚇，咁我唔知係咩教啦嚇。咁但佢媽咪係好誠心噶。咁佢嚟到之後每日念經啦。咁但係佢越念經咧，佢個女朋友咧就越煩躁，就越係發脾氣。證明有用喎。嚇，咁啊即係刺激到佢。唔知咩原因嘅喎，唔知咩事嘅喎。咁啊成日佢無緣無故佢都好似同個男朋友為難嘅男朋友咁樣。咁佢啲性格突然間變啦，咁大家都冇好特別懷疑，因為佢哋籌備緊喺嗰個開餐廳啦。咁我個朋友咧，佢又夾住喺兩個女人中間啦。咁當然佢女朋友係唔知道嘅，但係嗰個女士咧又不停咁係成日都咬住佢唔放，咬住唔放啦。咁佢媽咪咧就亦都係經常同佢女朋友發生摩擦啦。咁摩擦係點樣摩擦咧？係佢覺得唔係以前嗰個女仔嚟嘅，係嚇咁，所以佢阿媽咧就即係無所適從啦。咁有一日咧，佢哋唔係
咁啊應該係呢個女士咧就成日都揾呢個男士，個男士就係想疏遠佢，係直情係因為覺得啊，我要發展我個事業嘅時候，我又有一個穩定嘅女朋友，所以咧就唔想節外生枝，咁就想疏遠佢。但係呢個女人咧就咬住唔放，佢就知道佢想疏遠佢，咁佢又覺得佢話覺得佢即係可能太過黐身啦。係咁啊，但係佢又個女士咧就冇停過揾佢。咁啊有一日女朋友同佢個男朋友啊，應該係我個朋友同女朋友炒大鑊。係咁啊，跟住咧我朋友咧就走咗去返工，咁剩翻佢阿媽同另外一個同鄉喺度。佢阿媽就同佢女朋友咧就好似嘈咗幾句，然後女朋友就扮門就入咗房。咁個同鄉即係出嚟就諗住即係安慰下阿 Auntie 就話唔好即係唔好嘈啦，佢呢輪唔知做乜咁樣啦。咁佢就過咗少少時間就覺得咦點冇動靜嘅咁樣，咁佢就打電話俾我朋友，佢話喂你女朋友好似唔多妥喎，咁耐冇出嚟。咁佢又嗌佢敲門揾佢女朋友，咁佢女朋友咧敲門冇應，咁佢就照直同佢講啦。咁佢就話俾佢聽話冇人應喎，即係反鎖喺間房度好耐。係啦，好耐啦。咁佢應該要翻工啊，好似係應該要翻工。即係見佢遲遲都冇出嚟咁樣。係啦，咁佢應該要當更啦。咁佢就再拍門，都係冇人應。咁佢話：喂，你撞門啦咁樣。撞門入去，嚇佢一跳，原來自殺。知唔知佢點樣自殺法？呢個我就唔知，我冇細問。咁啊，跟住咧就 call 救護車啦。咁跟住阿 Auntie 咧就即係覺得好唔妥啦。即係老人家有佢嘅智慧啦，知道有啲嘢啦。係啦，咁我朋友咧就直情即係知道咁嘅事發生，就直情同佢即係嗰個社交軟件嗰個所謂嘅女士就直情話：你唔好再揾我啦，因為而家即係顧唔到咁多。係。點知個女人就同佢講：點會啫？我成日都同你相處，覺得冇嘢啊。我同你相處得好好啊，咁樣。咁個男士就覺得好驚啊！究竟係咩事？點解佢咁講？佢當時嗰刻咧就顧唔到咁多，因為又要顧女朋友。咁媽咪喺嗰刻咧就做嘢啦。媽咪就喺佢哋當地揾咗位師傅，即係同佢哋鄉下。佢哋鄉下同個女仔個父母交代咗，然後就揾師傅，揾咗個師傅就請師傅過嚟。過嚟當地。咁師傅其實已經係知道噶啦，知道係咩事噶啦，所以就喺當地趕過去佢哋居住嘅城市。咁嗰個男士咧，亦都係即係我個朋友咧，亦都同喺平台上認識嗰個女人咧，就講啦，我哋唔好再見啦。即係佢亦都冇同佢講話我個女朋友點樣點樣。咁佢就跟住咧就個女士就好似就話。我覺得我哋冇問題喎，我同你相處得幾好啊，我成日同你一齊噶啦。哇！呢下先恐怖嚇！咁個男士，喂死啦！即係亦都唔想再同佢女士糾纏，咁就直情係好似封鎖佢啊。係拉黑佢。係拉黑佢啦。咁跟住咧，師傅到啦，師傅到咗咧就去佢屋企，就開壇啦，就問佢問呢個女仔。你究竟係乜嘢？即係問呢個女朋友。係啦，你究竟係乜嘢？即係已經上咗身㗎啦。上咗身，佢自殺咁多次，都係因為呢個女人。其實已經上咗佢身㗎啦，即係話。上咗啦，已經。即係嗰位師傅嚟到之後，已經知道其實呢隻女鬼已經上咗佢嗰個男仔個女朋友身㗎啦。係啦，咁就問佢：你究竟做咩事？佢話冇啊，我同呢個男仔相處得好好啊。咁我而家佢女朋友，我借用佢身體啫嘛。咁師傅就話你唔可以借用佢身體，因為佢呢個女仔壽元未盡，同埋你究竟係乜嘢，就要佢一一招來啦。咁佢好似當時係有啲法寶係即係要佢講嘢嘅，咁我唔知係乜嘢啦。咁佢就交代咧，佢係死咗20年噶啦。係80年代嘅80-90年代噶啦。咁跟住咧就話。佢其實都係一個屋企有教養嘅家庭，
佢喺香港咧係做雜誌編輯嘅。咁因為佢爸爸生意失敗，家道中落，咁唯有咧就要同人聯姻啊，即係揾個有有錢嘅親家咁樣。即係可能幫佢還債又好，咩都好咁樣咯。咁佢當時咧聯姻之後咧就揾到一個家底幾好嘅富二代啦。咁佢結咗婚嗱，佢哋相處嘅時候咧，個女仔係唔中意個男仔嘅，好清楚咁講。但係因為係嗰個男士覺得呢個女士有才華有樣貌，咁所以熱烈追求佢。熱烈追求佢之後咧，佢又覺得由唔中意變咗中意啦。即係打動到佢啦。打動到佢啦，咁啊步入即係教堂啦。咁點知呢個男人結完婚之後，本性又露咗出嚟啦。咁啊花天酒地啊，樣樣都即係將個女士好冷落啦。咁呢個女士咧又病啊，咁佢係鬱鬱而終嘅。咁佢即係覺得即係咁樣，可能佢咁樣就去唔到投胎啊！即係最後屈死咗嘅係。係屈死咗嘅。都慘嚇！咁跟住佢就話：我發覺同呢個男仔好投契，呢個男仔又同我傾得到偈，咁所以佢就即係要跟住佢咯。嚇！即係佢愛上咗佢啦，基本上就係。係啦，佢根本就睇中咗佢。咁跟住之後咧，師傅就話嗱，我俾2條路你。一個就係我收咗你，一個就係你跟我去修行，你想要邊樣？咁後尾嗰個女士覺得都係應該鬥唔過師傅噶啦，因為人哋咁遠嚟到嚟收你係咪？咁你都即係佢話咁好啦，我跟你去修行啦，咁樣咯。即係最終件事就要用呢種方法解決。係啦，咁我朋友同佢女朋友最終都修成正果嘅。係嚇，咁就我諗佢而家都好乖噶啦，唔敢再亂嚟啦。哇，咁樣都仲唔乖啊？死得啦，大佬咁得人驚。唔係，我覺得最恐怖就係話呢個女鬼同佢講，我哋日日都見嘅啦。係啦，日日都相處住嘅啦。玩呢個咁嘅社交平台。係咯，居然可以撞到鬼嘅。係啊！哇，真係不可思議啊！不可思議咁呢個都係我一個好即係好震觀我即係好震驚我嘅呢件事。唔係由你講出嚟，我諗真係以為吹水啊！不過呢單嘢都好嘅，證明咗咧某大寺院咧，原來嗰啲網上求籤啊、網上拜神原來係 work 嘅。係 work 嘅，係啦。所以就唔好立亂嚟啦，大家就唔好立亂玩呢啲社交平台啦。哇！今日呢個故事實在太精彩啊！咁anyway 點都好啊，鬼神嘅嘢信不信由你。係。我哋今集多謝阿芝嚟分享佢嘅古仔啊嚇。啱啱送走咗阿芝啊，咁喂阿樂有冇古仔交下到你？今集咧有，咁我就打算講一個關於地產經紀嘅故事。呢個故事咧就係我一個朋友嘅行家。係。咁但係佢嘅行家就係喺港島區嗰邊做 sales 嘅。咁因為我聽個古仔都好多年㗎，咁我盡量記憶講翻出嚟啦。好啊。話說咧，佢嗰個行家咧有一次就接咗單睇樓嘅 order。係。咁就一對情侶定係夫婦咁樣嘅，個老公咧就外國人嚟嘅。嗰個女仔咧就係ABC 嚟嘅，即係都係中國人嚟嘅，識講廣東話嘅。咁就要去揾一間比較懷舊啲嘅單位，即係可能想啲裝修係有少少偏向嗰啲中國風，我諗咁啦嚇。咁我唔記得係喺麥當勞道定港島邊一度啦。咁就話説嗰個男仔就冇出現嘅嗰日，就係得個女仔出現啫。咁個女仔就約咗個經紀啦，咁喺個盤嘅樓下度。等咁就上去睇樓啦。因為做經紀咧，通常咧佢哋好多時咧會早啲到嘅。咁就會開定啲燈啊，各樣啊，係咪？咁開啲窗啊，可能啲屋如果耐冇人住，噏味噶嘛。咁早啲開定，咁啊樓下等嗰個女當事人。咁跟住佢哋又上去啦，上去咁開門。咁開門之際咧，一打開道門，跟住佢發覺嚟睇樓嗰個女仔啊。突然間碌大對眼，吞後咗幾步，嗌咗一聲喎。咁跟住，即係佢個經紀都好愕然，咩事咧咁樣嚇？咁就問嗰個女仔就我唔睇啦，我走啦，我唔睇啦咁樣。哇！咁驚嚇！咁跟住佢唔睇唔得噶嘛？係啊，因為你就算唔睇，佢都入去食翻晒啲嘢噶嘛。係啦，係咪？
咁變咗咧，佢就咁你等等我先。其實嗰刻佢都唔知咩事嘅。咁佢咪焗住入去，硬着頭皮入去熄翻晒啲燈啊，閂晒啲窗啊咁樣。咁啊火速咁出翻嚟啦。但係當佢出翻嚟嘅時候，門都未鎖啊，扮埋道門，佢就已經見到個女仔縮埋一邊，眯埋對眼，震晒成個人。咁誇張？係。咁跟住就入到架 lift，個女仔就喊啦已經。哇！咁佢都唔敢問佢咩事，佢唔敢問咩事。咁跟住再搭 lift 落到去啦，佢唔知好似要經過個平台定唔知點樣啊！我都唔記得係咪一個平台。佢經過平台之後咧，跟住個女仔突然間攬住佢啊，即係捉實咗隻手，捉實隻手，跟住佢行，即係好似眯埋，但係唔敢周圍望咁啦，唔敢周圍望。咁啊，直至到因為佢仲要等佢嗰個老公定男朋友接佢噶嘛。係。咁佢就帶咗佢落佢哋個鋪頭嗰度。咁啊，你諗下個經紀都驚噶嘛，唔知咩事噶嘛，係咪？突然間哇，嗰個女人咁大反應，係咪自己做錯啲乜嘢？係咪？咁啊，去到初頭都唔敢問佢。咁啊，跟住裝個杯水俾佢，咁裝杯水俾佢，叫佢休息下唞下，等佢嗰個男朋友啊定係老公嚟咁啦，接佢啦。咁啊，見佢驚魂開始定啦。咁啊，個經紀嘅問佢：喂，頭先阿小姐發生咩事啊？我都俾你嚇親喎咁樣。佢就話頭先佢一打開道門，即係入嗰間屋嘅時候，一打開道門，係有幾個男人，同呢個地產經紀嗰個距離係差唔多面貼面。哇！仲要係掘住，佢唔係掘住經紀，係掘住嗰個女仔。哇！所以嗰個女仔好驚，嗰個女仔咪好驚咯。咁因為佢覺得好唔對路啊嘛。同埋咧，佢話嗰幾個人咧係唔係好正常嘅樣嚟嘅。咁佢咪驚，佢咪話唔入去睇咯。咁跟住直至到嗰個經紀翻入屋熄晒所有嘢出翻嚟，跟住咪同佢搭 lift 落翻樓下。佢落到樓下，嗰幾個人又企個平台度掘住佢。所以佢咪一直都唔敢唔敢即係唔敢自己行攬住經紀嗰隻手咁同佢一齊走咯。咁跟住佢就話當時嘅情況就係佢見到嗰幾個人係目送佢哋離開。目送佢離開，即係應該好唔想佢哋有人嚟睇啦，或者有冇入呢間屋度咯。即係佢喺嗰度住緊啦，已經。咁好明顯就係啦，係咯，逆權侵佔呢啲。咁啊，呢單嘢就係我朋友佢話佢個行家就都好深刻嘅。哇，梗係深刻啦！咁樣大佬搞到租唔出層樓。因為自此之後咧，佢都冇再帶啲客去睇過嗰間屋噶啦。哇，係啊，佢自己都驚啊嘛。哇！不過 touch wood 聽佢講就好在佢自己見唔到。哦，即係通常呢啲租俾啲摩羅差啊，或者嗰啲鬼佬咧，咁啊租得出嘅。啊，係喎，好多時係喎。我聽人講話，如果你空宅啊，或者你係覺得嗰間屋有問題咧，通常租俾啲印花籍人士啊、外國人啊，好多時佢哋又唔驚嘅喎。係啊，唔知係咪個 channel 唔啱咧？可能真係完全唔啱 channel 啊。係啊，不過其實老實講呢啲，即係如果你唔驚咧，幾抵嘅。即係呢幾年嗰啲樓價跌啫。係。其實我退休前咧，我都諗緊，哇！喺長洲整翻間空宅買嗰度，然之後叫師傅幫我整幾場火供，咁我咪入翻去住咯。開埋士多啊嘛。係啊。但係後尾諗下唔好搞啫。喺嗰度退休都幾爽嘅啫。不過話時話喎，好多年前啦，我諗真係超過真係有20幾年前，我諗都唔止。咁嗰陣時，阿師傅啦，即係我師傅啦。咁我記得嗰陣時有個朋友，佢有個朋友咧就喺長洲就開狗鋪，開嗰啲賣狗啊嗰啲，同埋有啲嗰啲嘢啦。咁就唔知做乜，啲狗咧成日咧無端端喺度亂咁吠嘅，但係啲狗吠好正常啊。係啊，但係差唔多咧，隔幾日死一隻狗，咁恐怖？隔幾日死一隻，係啊。咁跟住就又知我可能知我對呢方面有些少認識啦。咁就嗰陣時仲請咗我叫我揾阿師傅去做一個煙供。哦，做咗個煙供，咁啊可能就安撫翻嗰啲鬼神。哦，之後就好似就冇乜嘢啦。哦，係啊。不過有陣時真係有啲係有力量就都幾恐怖嘅。
咁啊講起我就醒起咧，又係嗰間差館有一單嘢。係邊幾個間？係啦，咁啊我哇好旺場喎嗰度。係啊，好鬼多嘅，因為我大部分啲經歷喺嗰度嘅。嗯。咁咧我都講過啦，就我好鬼中意喺播音室做噶嘛。嗯。咁咧就通常咧夜晚啊，真係冇乜嘢搞。咁啊，通常啊，基本上咧係得一個人負責做嘢嘅啫，就係嗰個就係我啦，就做嗰啲文件嘢，寫 report 噶啦。喂，我想問下咧，Ben Sir，播案室咧，如果夜晚呢啲情況咧，通常有幾多個人喺度嘅咧？exactly 個數我就唔講出嚟啦，喺公開嘅地方。係。咁咧，但係即係唔會得一個嘅，唔會得一個嘅，即係起碼都幾個人㗎啦，最少都。但係又真係寥寥可數，係寥寥可數啦。咁就兼且因為啲咁偏遠嘅差館咧，為咗保安理由咧，夜晚係鎖閘停。哦，咁啲人入嚟噃，咁點啊？撳鐘跟住開俾佢。哦，明白。咁所以咧就係入邊係密室做嘢噶啦。嗯。咁咧就變咗咧，就因為其他人就冇乜嘢搞咧，咁啊得我一支公喺度睇檔噶啦，通常就係。咁啲人有時休息，打貓就打貓咁啦，係嘛？佢哋做咩就我冇跟住佢，我就唔知啦。咁咧有一個女嘅師姐，咁咧就通常咧我哋12點鐘食完宵夜咧，咁佢就唔知去邊噶啦。嗯。咁跟住咧到4、5點鐘我差唔多出 report 咧，佢就蒲班頭咁樣。係。咁啊晚晚如是噶啦，咁我都費鬼事理佢噶啦，因為我有我自己做，我落得清靜，你唔好煩住我添係嘛。咁啊點知有一晚咧就2點鐘咧，佢面青青咁啊走翻落嚟。係。即係面青青咁出現喺你面前。係啦，咁啊坐喺度又唔出聲，又唔阻住我做嘢。係。咁跟住咧，有啲嘢喎。係啦，咁啊有啲嘢啦，咁跟住咧，差唔多到6點鐘，我出晒 report 天光啦。咁跟住咧，佢先至同我講：阿 Ben 啊，琴晚好恐怖。跟住我話：做咩啊？我都奇怪噶咯，你咁早中咗落嚟嘅。嗯。佢話：我喺上邊咧，咁啊即係佢係一女嘅，有宿舍噶嘛。係。咁啊有個櫃，隔離有張床咁啊個櫃就佢喺我嚟換衫擠衫嘅。係。咁佢啊喺嗰度休息啦，咁啊攤喺度咧，佢話突然間咧，即係嗰個木櫃好似我哋學堂嗰隻嚟，都人上一高嗰啲啦。係啦，就即係你記唔記得我講學堂咁啊兩張床中間有個櫃咁樣咯，係啦。咁佢又有嗰個櫃，突然間咧，你諗下嗰個櫃都幾重噶嘛？佢話直頭係俾人咧熬到咧，勁講，跟住咧喺裏邊敲，講，即係喺裏邊拱出嚟嘅喎。係啦，咁啊嚇到佢醒咗啦，跟住見到個櫃仲勁講，佢醒咗仲喐緊，仲喺度講。哇！但係成間房得佢一個喎。哇！嚇死啊！嚇到佢咪連跑帶撲走翻落嚟。跟住咧，連續成幾個禮拜，佢唔夠膽自己走上去。係，我心諗，當時咧，老實講，我就比較黑心，我個心咧涼到咧，好明顯，你唔係異性相吸，係異性相拒。我心諗，你都有今日咯，我就晚晚啊做天光，你啊就成晚食完宵夜就唔見人咯。咁但係最終嗱嗰單嘢都驚嚇噶嘛？係啊。咁有冇持續地搞住佢咧？咁又冇喎。即係離開差館範圍就冇事發生嘅。冇啊。咁但係之後佢再翻去咧，有冇即係一而再再而三咁咧？又冇啊，即係整蠱佢啫嘛，係一次啫。係啊，嚇到佢唔敢喺上面咯。喂，咁都夠做啦，係嘛？係啊，可能真係唔信佢。你條友咁鬼冇雷，嗰個即係做鬼都睇唔過眼啊嘛。啊，你啊喺度咁，佢啊嗰個做到成晚冇得唞。唔係喎，可能係啲行家嚟喎。係啊，會啊。喂，你講起真係啊，有㗎，就唔係呢間差館啦。係。我出學堂嗰間差館喺市區嘅，都係新界區嘅。咁咧就你知啦，就係啱僆仔出嚟，咁啊未習慣晨早就起身翻早。係。
夜晚入通宵又翻通宵，咁啊係以前咧我哋叫做臭格啊，即係喺差館有個監倉嘅，咁嗰啲犯咧唔俾保釋咧就韞佢入去噶嘛。咁嗰間差館咧就喺報案室行入去咧，仲要上一層先至到個臭格嘅。咁下邊有個閘，即係48小時嗰啲啊嘛。係啊，咁入邊入口嗰度有個閘，入完去仲要行樓梯上一陣，有多個閘，第二個閘咁噶嘛。咁啊，第一間倉咧，我哋專登唔擺反嘅。咁你攰起上嚟可以有得挨啊嘛。明白。咁咧就試過有個師兄講俾我聽，佢喺嗰間臭格嗰度，我哋叫做擺啦，即係瞓啦。佢話擺下咧，有個人拍醒佢喎，喂，起身啦，阿 Sir 嚟勒更啊。咁跟住佢醒咗啦。咁跟住咧就真係聽到腳步聲上緊嚟，咁啊跟住阿 Sir 開門入嚟，咁佢梗係嗰下已經醒咗啦，出嚟扮晒嘢，企咗等阿 Sir 上嚟啦。咁跟住阿 Sir 巡完之後落咗去，跟住坐定定諗下，邊個嗌我咧？咁啊，但係好深噶喎，佢心裏邊就真係伙計嚟嘅喎，應該伙計嚟嘅，真係伙計。係啊，佢話唔該晒咁樣，如果唔俾阿 Sir 捉到就死啦。喂，自此之後咁，你嗰個同事有冇升官發財啊？咁啊唔知喎，冇乜聯絡嘅，但係嗰個真係我啲師兄嚟啊嘛。佢話：呢個臭格唔怕㗎，有人嗌你嘅會幫到手啊。係啊，咁啊，即係嗰個師兄就話俾我聽咯，即係話喂嗰次咁樣唔使俾人捉瞓覺。係啊，咁所以嗰間差館都有啲特別嘢嘅，係啊，但係又冇邊境嗰間咁誇張咯。間間都好古仔。所以我咪話有關帝咪一樣，冇分別。有分別係到唔到咁解啫。咁啊係。喂，阿樂，喂，阿之前個古仔咧咁驚心動魄，咁我諗，但係都未夠滿足啲聽眾噶噃，你有冇古仔分享下？冇錯，咁啊，今集我就分享一個係我朋友嘅故事啦。話說咧，就有一次我朋友個朋友就同佢先生就新婚嘅，咁跟住就揾咗一個單位。咁嗰個單位咧，咁就新搬入去啦。但係佢哋乜嘢都冇做嘅，因為佢哋冇信教啊，冇信成嘅，即係冇拜神，乜都冇嘅。咁啊，頭咧就住咗個幾月，都冇乜嘢嘅。點知有一日咧，佢先生就因為有啲事，就唔知係出咗 trip 啊，定係我唔好記得啦，係出咗 trip 定係要做通宵，咁就冇翻嚟瞓嘅。咁佢一個女仔一個女人係驚啊嘛，咁就揾咗佢家姐，揾咗同埋佢姐夫嚟陪佢咁啦。咁咧佢瞓下咧，就佢半夜就佢姐夫拍門就話：喂，阿妹啊，哇，間屋唔知做乜煙霧彌漫啊咁樣。咁啊行出個廳咁望啦，死啦！原來我煲煲水啊，煲水，咁咧唔該熄火啊咁樣。係佢自己冇煲定係佢姐夫啊？佢自己煲水就唔記得熄火，即係入咗房咁啊閂埋門，咁啊佢瞓着咗咁樣。咁你知嗰啲屋廚房都有門噶嘛？咁啊可能就閂埋咗，咁大家都唔記得咯，又唔知咯。咁跟住入去熄咗火咧，就發覺個煲已經煲到爛晒㗎，溶㗎啦已經。哇！咁得人驚，好多人驚。咁跟住佢咪再瞓咯。咁啊再瞓，到大概去到天光㗎啦已經。咁因為佢家姐同埋佢阿哥咧就要翻工噶嘛，咁啊早過佢起身嘅，咁就離開咗啦，一早即係已經離開咗間屋噶啦。咁跟住咧，佢啊瞓到天光，突然間咧唔知咩事就扎醒咗，扎醒咗。咁跟住咧就發覺，咦？點解個身喐唔到嘅？但係佢開到眼嘅，佢就望到個鐘係幾多點啦。咁同埋又見到佢床腳尾有個女人企咗喺度。哇！咁得人驚，一個白色衫長頭髮嘅女人企喺度。咁跟住到佢佢都唔敢望，眯埋眼。維持咗幾耐我就唔記得咗啦。咁總之佢就跟住就喐到啦，就醒翻。咁啊好驚啦，係咪？個女人又即係已經唔喺度啦。即係到佢喐到啊！即係個人
好似醒翻晒啦，個女人就已經消失咗噶啦。咁佢跟住咪就林打俾佢家姐咯。咁佢話家姐，喂，我今朝咧就咁啊咁發生咁嘅事喎。咁佢家姐就 dead air 咗幾秒。咁佢就話其實我都想講啲嘢俾你聽。咁佢又問咩事啦？原來佢姐夫咧，琴晚瞓下咧，又係咁樣扎醒咗。扎醒咗。咁啊，因為因為覺得點解間屋咁熱，有啲熱氣供出嚟啊，喺個廚房度，又成個煙霧彌漫咁樣喎。咁但係咧嗰個期間咧，佢亦都見到個女人，又係着住白色袍嘅，就坐咗喺啲凳嗰度，喺個廳嗰啲凳嗰度。咁啊，佢家姐咧就冇同佢講，即係佢姐夫一直都唔敢講啦，喺入面，因為佢又瞓着咗啦，未起身啦咁樣。咁呢單嘢，咁佢家姐就話佢姐夫就係琴晚半夜咁樣見到嘅，咁樣。咁跟住就佢又話俾老公聽啦，話俾老公聽。咁佢老公咧就話其實咧我啱啱搬去住冇耐咧，都有啲嘢發生過，不過我唔敢同你講。咁就係話咧話説有幾晚添啊！瞓下咧，佢覺得自己升起咗，升起咗，係啦。但係咧，佢老公咧就冇見到女人嘅，就話佢自己升起咗。咁跟住就降翻落嚟，係連續幾晚都係咁樣。哇！驅魔人喎，好恐怖啊！即係我覺得哇，呢件即係如果你聽落都哇，有啲物理上都唔係好合邏輯。係咯。但係 anyway 點都好啊。咁咧，跟住佢就揾佢阿媽啦，揾佢阿媽。咁佢阿媽聽到咁樣，你哋梗係冇拜四角，乜都冇做啦咁樣。佢話係啊，我哋冇，你知我哋唔信呢啲㗎啦咁。咁跟住咧，佢阿媽就即刻揾個師傅定點樣就幫佢安咗個地主。屋企安咗個地主，安完個地主之後咧，你咪話唔信喎。跟住真係從此就冇發生過呢啲事。即係佢正式有師傅幫佢開光個地主嘅。咁啊應該係啦，佢應該即刻揾人嚟搞咯。咁搞咗之後自此之後就冇再發生呢啲事。即係嗰間屋有個女地主喺度啦。咁啊真係唔知嗰間屋嗰個女人係邊度出嚟啦。係啊。咁總之就係佢安完個地主之後咧，就冇再發生呢件事咯。哇！咁都真係好乸誇張喎，即係成個升起。係啊，我聽我朋友講，即係佢咁講，我咪咁聽咯。但係我聽落都好震撼啊。係咯。哇！真係呢單嘢真係嚇死人。咁啊，真係恐怖時光特別快啦，又係時候講拜拜啦喎。係啊，今集都算係幾長噶啦，咁我諗都夠交貨啦啩，各位聽眾係嘛？嗱，各位聽眾做到嘢啊我。各位聽眾記住，下個星期星期三夜晚10點，心慌慌鬼故幫，好，拜拜。